因為你竟然會將你嘅注意力放喺我身上，而你將你嘅注意力放喺我身上，如果我感到唔高興嘅話，其實我都會係一種唔自在。但係你覺得點解咧？嗱，所以我呢樣我真係欣賞林作嘅，捐飯嗰個錢咧，佢捐10蚊嘅啫，係啊，佢完全唔願意做善事嘅。係啦，但佢完全冇任何覺得唔好意思嘅感覺嘅，而且佢就話俾你聽，我就係咁嘅人，即係佢個人咧上鏡鳩啦，其實佢真人咧同你講嘢嘅時候，佢一樣係咁鳩。係大家即都同林作有啲交情啦。你小心啲啊，交情。不過有冇合照？上鏡我絕對有，咁啊上鏡同真人咧絕對係一樣嘅，完全唔虛偽。咁所以希望我會將我自己嘅形象做得更加鮮明，就係因為咁我可以令到 potentially 會唔中意嘅人可以更加唔中意你。potentially 會唔中意我嘅人可以早啲發現自己真係唔中意我，咁我就可以同佢喺生活上面少啲交集。我都寧願係咁。呢個都係某種我哋信佛嘅原因啦，就係世界上太多問題，人類係無法解答到。但 at least 我哋真係做咗出嚟啊！你哋覺得我沽名釣譽嘅，你做多啲咯。不如你都沽個名啦。係啊，即係你係有少少成就，又或者佢哋係比較圓滿嘅人咧，佢哋係唔會咁得閒做呢啲嘢啊嘛。唔會變成 keyboard fighter 咁，所以我亦都希望睇緊我哋呢段片嘅各位唔會成為一個 keyboard fighter 啦。因為我覺得如果你有 potential 成為 keyboard fighter 嘅話，你係唔會課金睇我嘅片嘅。咁所以，即係呢段我哋擺收費區噶啦。係啦，呢段係啦，咁所以你仲有冇嘢講？I'm good now。係啦，咁所以佢就發泄咗啦。咁所以呢1或2集咁啊，聽我講經咧就去到呢一度。咁我哋之後就會出翻一啲星期日啦，希望出到我哋想講伊朗戰爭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希望可以出翻啲 political 嘅 analysis， 或者係一啲冇咁 personal 嘅事情咯。講經係一定係 personal 嘅。可以係嘅。係咯，你邊有咁多經同人講？我覺得好書本型嘅教徒係唔會 follow 我，我都唔會中意嘅，係我都唔中意，我都覺得係。咁所以我哋真係幾多人唔中意？唔緊要，咁我哋事實上我哋都唔中意好多人嘅，只不過我哋唔中意人嘅時候，我哋選擇嘅行動係我會唔同你太多，唔同你建立太多緣分嘅。咁所以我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將呢樣嘢去 apply 落你日常生活度啦，就係你唔中意，每一個人都會有唔中意嘅人嘅啦。每一個人唔中意嘅人咧，正常都唔少嘅，咁但係